你睇呢度啲樹好多松鼠噶，嗰邊有燕子。你企喺度做咩？點解唔行？我又唔識得路。嚟，我帶你睇下條河啊！我哋啊，一日嚟呢度2、3次咁多噶。做咩？淡水沖涼啊嘛。係。嚟，呢幾個咧就係4大金剛啦。你睇下幾咁高大。嚟，過去啊！嗰邊咧有個大池塘，好靚噶。你睇下，我自細喺度大嘅，好熟噶呢度。你自細喺度大噶？係啊。咁廟外邊你去過未啊？未啊。咩味？哇！呢度好大啊，仲有好多魚啫。誒，快啲過嚟睇下。誒，你傻咗咁做咩？吓？我想問你一件事啊。乜嘢事啊？點解你個身咁香嘅？誒，你係唔係大姑娘嚟啊？我唔係大姑娘，係咩？啊，你梗係嗰啲大姑娘嚟啦。佢哋話我落山之後一定要摸我啲大姑娘8月15噶。你咪亂噏喎！我邊有亂噏啊？個個師兄都係咁講嘅。誒，你可唔可以俾我摸一摸啊？你再亂噏，我就對你唔客氣噶啦。唔得咪唔得啦。